其實大家有誤會嚇，又係其實世界上素來都冇話言論自由嘅。其實我以前大家以為點言論自由，你都知道有啲嘢唔講得嘅，係會有後果嘅。只不過個多同少咁解嘅啫。多即係有幾多有幾少。譬如你明知道你而家譬如社會上有邊幾個字頭㗎，你敢唔敢攞出嚟講下？大家知㗎，係嘛？你咪唔可以講少喎，有啲嘢即係你會知道。咁佢只不過你又知道啊，邊啲嘢得，邊啲嘢唔得。咁就好似而家只不過就好似我唔係好肯定邊啲嘢得，邊啲嘢唔得。我哋係一個咁樣嘅局面，差唔多好似唔得多過得添。咁就不如睇定啲啦。